Hello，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今日咧頭條新聞又係 BBC 做主角啊。BBC 繼上一次 Panorama 嗰個 documentary 舐完嘢之後咧，今日傳媒就大肆報導 BBC 咧又舐第二次嘢啦。嗱，第二次嘅講法咧就有啲可圈可點嘅，因為佢第二次被揭發出嚟呢一個造假新聞，其實係再早之前，因為咧 Panorama 嗰份 documentary 啦，裡面做呢一個剪接效果嘅，係2024年播出嘅節目嚟嘅。咁但係咧，原來早喺2022年啊，就已經喺另外一個節目叫 Newsnight 咧，就播過另外一條造假嘅新聞影片。咁啊，嗰條新聞影片都係重複 Donald Trump 當其時2021年啦國會山莊暴動之前嗰個講話，而將嗰個講話咧同樣地好似 Panorama 咁樣剪輯成為一個係即係 Donald Trump 叫啲人一齊去 fight like hell 啊，一齊 join 我一齊去 fight 啊，如果唔係就會冇咗個 country 啊，諸如此類呢類型咁嘅講話，基本上同 Panorama documentary 裡面係如出一轍嘅。咁但係今日咧先至俾人哋再踢爆佢，原來早喺2022年嘅時間已經播過一次呢一個片段，喺再過2年之後，即係總統第二次大選之前啦，咁佢又再攞同一條片係攞翻出嚟咧翻炒嘅。咁啊，根據傳媒嘅報導啊，兩條片嗰個剪輯係非常之接近，咁我有理由相信近乎應該可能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可能係有少少嘅執過下咁，但係剪接嘅位置應該都係差唔多啦。特朗普咧最近係接受咗呢一個美國嘅霍士電視台訪問嘅，咁喺訪問裡面佢就提到，佢話 BBC 將佢當時嘅演講，一個美麗又和平嘅演講，就剪輯成一個激進同埋暴力嘅版本。咁呢一個咧係一個極度唔誠實嘅編輯。咁啊，特朗普仲話咧呢一件事竟然發生喺我哋嘅盟友國家，呢一件事咧實在係太過不可思議啦。咁所以因此咧，特朗普就俾 BBC 設定咗一個最後限期，就係聽日，即係大家睇影片嘅一日啦，就要求 BBC 咧係撤回相關影片裡面嘅虛假同埋誹謗性言論，否則咧佢就會係正式起訴 BBC 啦，而且咧個訴訟咧係會要求10億嘅賠償嘅。咁啊，另外亦都需要去道歉。咁今日咧，施紀賢咧就出嚟講咯，又改口風喎。佢話 BBC 咧就需要整頓佢內部同埋恢復翻佢應有嘅秩序，咁亦都需要維持佢最高嘅標準。咁但係咧，佢就仍然支持 BBC 係進行改進嘅。佢又唔係話佢即係相信佢到底，支持到佢到底咯。佢係支持佢改進到底喎。嗱，今次個講嘅説話方式咧又唔同咗啦。咁但係咧，自由民主黨嘅 Ed Davey 黨魁咧，佢又唔同講法喎。Ed Davey 咧佢話Donald Trump 咧就正喺度摧毀緊我哋嘅 BBC。佢認為呢件事係 Donald Trump 唔啱，佢唔應該小題大做，佢唔應該指控 BBC 做假新聞，所以佢而家又摧毀緊我哋嘅 BBC。首相咧應該同Donald Trump 講，我要去撤回嗰10億美金嘅索償要求，並且咧要保證Donald Trump 唔會喺英國嘅電視牌照費用裏面攞到1毫子嘅錢嘅。咁啊，睇嚟自由民主黨嘅黨魁 Ed Davey 咧就非常之唔中意Trump 啊。咁啊，去到咧已經係唔理佢啱定錯嘅地步咧，都總之就係佢而家搞亂我哋嘅 BBC 啦。咁我唔知道大家觀眾點睇啊？歡迎 comment section 留言自己討論嘅。咁問題就在於咧，即係喺我自己個立場裏面咧，好簡單好清晰嘅啫。即係你無論個形象係點樣樣，你中意特朗普又好，你唔中意特朗普又好，呢個完全唔係嗰件事嘅重點嚟嘅。嗰件事嘅重點係你有冇做過嘛？就算佢唔係特朗普，你當佢係一個人見人憎嘅十惡不赦嘅作奸犯科嘅一個大罪犯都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老屈佢做一啲佢冇做過嘅嘢，又或者你將佢原本嘅行為嘅意圖係改變成一個迎合你方向嘅意圖去 present 俾其他嘅觀眾睇，咁呢個就係一個不誠實嘅行為，而且亦都係刻意去引導觀眾向一個錯嘅方向嗰度去思考嘅。所以在我自己角度去睇呢件事咧，就係無論特朗普個人嚟講，佢係一個衰人又好，好人又好，賤格嘅人又好，善良嘅人好，咩都好啦，佢中唔中意講大話呢啲都唔係重點，重點係你 BBC 作為全英國最具公信力嘅傳媒機構，沒有之一啦，佢係最具公信力嗰個，而你公然造假，而且唔止一次，喺淨係單同一個議題裡面，喺一個禮拜裡面俾人揭發，連續2次造假。咁就證明你係刻意特登明知而為之，咁又談何特朗普摧毀我哋嘅 BBC 呢？
會唔會係我哋嘅 BBC 自己喺度摧毀緊自己呢？嗱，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啊，當有一個作奸犯科、十惡不赦嘅罪犯啊，經常走去打劫人哋啲屋嘅，咁啊今次咧就發現有間屋俾人打劫，然之後咧就話係呢一個罪犯做，咁但係咧後面有充分證據證明呢個罪犯當其時唔喺嗰間屋度出現，佢亦都冇打劫過嗰家人。雖然係佢犯案累累，同時之間佢可能打劫緊其他屋企，你唔知道係嘛？咁但係你可唔可以就係因為咁樣樣，而法庭就走去偽造一啲證據，證明呢一個人咧係有打劫呢一間屋，而判佢呢一個入室行劫罪咧？咁然之後到有相關嘅人員發現到呢件事有唔妥喎，發現到裡面啲證據會唔會係偽造㗎？有晒證明啦，證明到呢一個人唔係犯呢一單打劫罪嘅。咁你可唔可以作為公眾走去話，喂，一日最衰都係呢個人，就做乜嘢去揾到呢啲證據出嚟，去證明佢唔係打劫呢間屋呢？咪判咗佢咪幾好咯，係嘛？你而家咁樣係公然摧毀緊我哋嘅司法制度，會唔會咁樣講呢？我相信稍為有少少理智嘅人都會同意啊，嗰件事係關佢事就關佢事，唔關佢事就唔關事。嗰件事係偽造證據嘅就係偽造證據，係老屈嘅就係老屈。無論你點樣去幫佢兜，點樣幫佢辯護都好啦，個事實係唔會因為咁而改變噶嘛。我亦都睇到坊間咧有好多人咧去討論關於呢單嘢啦。咁啊，首先係撇開嗰啲唔理智嘅，一概話係特朗普錯嗰啲，我哋就無謂爭論啦。咁另外有一啲咧就覺得係今次 BBC 係錯得好離譜啊，唔應該咁樣偽造新聞嘅，呢個係唔能夠接受。問題在於係咪因為咁樣樣就要置佢於死地呢？係咪就唔可以再俾機會佢呢？因為過往都做過好多好出色嘅節目喎。嗱，呢一個呢，我亦都無意係同人哋去爭拗。問題我只係想講出我自己個觀點啊。我個觀點好簡單嘅啫，就係冇錯係的，而且個 BBC 過往呢，可能做過好多好出色嘅節目，好出色嘅一啲 documentary。咁但係問題係佢最近做過啲好離譜嘅事嘛，而且咧佢唔止係一次，係過往幾年裡面不斷都有出現。嗱，首先我哋而家唔知道個 full picture 有幾多單呢類型嘅事件啊，只係得呢一單咧。而家目前呢一兩單係即係特別嚴重嘅，特別多人關注嘅，呢個係此其一啦。第二咧就係當 BBC 佢自己喺度摧毀緊自己喺觀眾心目中嘅嗰個信任嘅時間。呢個你唔能夠怪其他人唔俾機會佢喎，正如保守黨點解會落台啊？係佢當年冇做過好嘢咩？佢當年冇做過啲有利於市民嘅事咩？一樣有好多㗎，係嘛？要數嘅話，一樣可以有數到好多啊。譬如佢唔係日日加稅啦，最少啊，有時會加下呢一個 income tax allowance，嗰陣時我都不知幾開心。咁但係佢亦都做過好多失誤政策上面嘅失敗，而且亦都有好多嘅事情咧係失去咗市民對佢哋嘅信任，而導致到佢哋最終係落台嘅呢個收場嘅。咁你而家 BBC 要做嘅係你點樣去挽回呢個市民對你嘅信任先？首先第一件事你應該公開承認你嘅錯誤啊！呢一個係最基本最簡單要做啦。你要挽回公眾嘅信心，其實第一件事好簡單，就係坦白從寬咯。究竟你有幾多鑊呢一啲咁樣嘅問題啊？一次過列晒出嚟，唔好人哋抄，你先至喺度擠牙膏咁樣擠出嚟。你自己申報啊，我呢樣出錯，嗰樣出錯，呢度出錯。我哋而家已經係做緊修正㗎啦，每一件事件去逐個道歉，逐個修改，逐個去做翻好你應該做嘅嘢。咁呢個會唔會係佢應該有嘅態度同埋責任呢？或者而家你話特朗普威脅你啊10億嘅賠償啊諸如此類，喂，佢唔係一嚟就叫你俾10億佢喎，佢係俾咗個 deadline 你，星期五之前你做3件事，第一就係道歉，第二就係撤回嗰條影片裡面不實同埋誹謗嘅內容，第三就係要賠償。不過賠償嗰度咧就有得傾啦，冇講明個金額，肯定就唔係10億啦，係嘛？如果你唔做先至叫你俾10億啫，咁嗰度仲有得斟酌啊？咁又點樣算係摧毀你同埋係勒索你咧？人哋係你唔肯做，佢先至要求法律訴訟啫。咁我覺得嗰件事其實就唔係話太過唔 fair 嘅啫。Anyway 啊，BBC 咧今日係有道歉嘅。咁啊，最新傳媒嘅消息就係話咧 ，BBC 而家向咗美國總統嘅特朗普，就佢2024年 Panorama 呢一個 documentary 節目出現剪接造假影片咧，就正式道歉嘅。咁但係佢個道歉咧
就唔係話真係好誠懇、好道歉嗰種道歉啊！我誠唔誠懇我唔肯定，咁但係佢個道歉，我作為一個普通人睇啊，我覺得佢唔係完全承認個責任咯，因為佢係承認佢喺嗰個節目裡面咧有一個編輯上面嘅判斷失誤，但係咧佢同時之間亦都否認自己咧喺條影片裡面咧係有作出過任何嘅誹謗嘅。咁我唔知道大家觀眾點樣睇啊？你收唔收貨咧？我唔知道特朗普收唔收貨啦，但係我感覺上咧，我覺得佢係只係承認最低限度嘅一個責任，而其他一概嘅嘢咧，佢都否認嘅。乜嘢叫做編輯判斷失誤呢？即係你個編輯係覺得嗰條片係應該剪接成一個同原本意思唔同嘅方法先出街嘅。咁呢個編輯應該有受過專業嘅訓練㗎。照道理上冇理由同一條片可以喺分別兩個唔同嘅年份剪錯2次㗎喎。但係成個聲明係咁樣嘅，佢話咧呢一集節目咧喺外界批評咗之後咧，佢就重新作出審查。批評咧就集中於 BBC 係點樣剪接特朗普喺2021年1月6號嘅演講內容。嗱，節目中咧佢哋承認啊，確實係使用咗嚟自演講唔同段落嘅片段。然而咧 BBC 承認呢一個咁樣嘅剪輯係無意讓觀眾錯誤以為嗰個係同一段嘅連續演說。嗱，佢話佢哋係無意令到觀眾有咁樣嘅諗法。咁如果你係無意令到有咁樣諗法，點解你會將嗰兩段隔咗成個鐘頭嘅演講片段可以剪埋做同一段呢？呢個你解釋唔到啊！嗰件事係咁 BBC 就話對呢一個錯誤嘅判斷咧，向特朗普咧表示至誠嘅歉意嘅。後來亦都補充話咧，呢個節目咧原本咧就係冇計劃要重播。咁由於今次嘅事件之後咧，亦都唔會再以任何嘅形式於任何嘅 BBC 平台上面再播放噶啦。另外，至於 BBC 另外一個節目 Newsnight 係被揭發喺2022年播放同樣一個Donald Trump 演講被剪輯嘅版本咧。咁而家 BBC 就話咧，佢哋一向維持最高嘅新聞標準，呢件事已經引起佢哋嘅注意，而家咧就喺度調查當中嘅。咁即係嗰個道歉咧，淨係 for Panorama 嘅啫。Newsnight 嗰個咧要再額外去調查，咁有冇道歉咧？嗰個就唔清楚啦。我覺得呢件事對於公眾嚟講，同係咪特朗普其實冇一個直接嘅關係，只不過係因為特朗普係呢件事裏面嘅主角，而佢係所有新聞嘅焦點，咁所以呢件事就引起咗咁多人嘅關注。問題就在於公眾對 BBC 嘅信任係嚟自於，喂，大佬，你原來而家任何重要嘅政治人物講話，你原來都可以經過剪接去呈現一啲完全唔同嘅意思，或者係誤導觀眾去睇嗰條片嘅。咁我根本唔係睇緊新聞節目啦，我係睇緊一個你虛構出嚟嘅一個節目啦。咁同你睇個科幻片啊，即係嗰啲世界末日片，然之後咪好多時候咧，開頭片頭咪好多嗰啲總統啊、國家元首喺度講啊，而家好危急啊，我哋有好大嘅災難啊咁樣，咁就等你好似以為係講緊嗰套末日片即將要發生嘅劇情啊嘛，但實際上嗰啲其實係一啲新聞片段喺第二啲嘅現實世界裡面嘅事裡面將佢剪落嚟，根本就唔關世界末日事、隕石撞地球嗰啲，完全冇關係嘅。咁而家咪變咗我好似睇電影咁咯，根本就唔係睇緊新聞報導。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喂，你睇電影裏面你見到嗰啲剪接出嚟嘅片段，你從來唔會覺得佢有誹謗或者佢誤導你嘅，因為你明知係假噶嘛，你知道100%肯定嗰件事唔係真實噶嘛，因為你喺戲院嗰度揸住個爆谷同你老婆一齊喺度望住個大銀幕喺度睇緊嗰條片段噶嘛。咁但係呢個 documentary 唔同喎，佢裡面剪輯嘅部分係嗰啲嘢係 live 出過街嘅喎，係一刀冇剪嘅版本咧，係有喺 YouTube 上面咧係可以隨意下載、隨意你觀看嘅。咁你好明顯啊，係一定會俾人發現你有剪接嘅嘢，而你都會去剪接佢。呢個就係令我更加唔能夠理解嘅一個地方啊！嗱，譬如你話嗰啲中東戰爭又好啊，或者係嗰啲 DEI 嘅 diversity 嗰啲嘢，嗰啲咧就有啲唔同啊，因為嗰啲係新聞記者去攞嘅零碎嘅片段翻嚟剪輯成一個 documentary 或者一個新聞節目俾你睇，咁你係唔會知道佢前面發生嗰啲咩，後面發生嗰啲咩，背後發生嗰啲咩噶嘛。但係上次特朗普呢一個演講唔同喎，呢個演講係 live，全世界都有睇到，全世界都可以揾人去證明你係剪接過佢，將佢
兩段差唔多超過1個鐘頭嘅片段咧，係剪埋同一條片裏面播放。咁呢一個就同其他 documentary 有一個根本性嘅分別，因為實在太容易俾人哋發現個錯誤啦。而且咧，一旦發現個錯誤咧，你係證據確鑿，你係拗都冇得拗嘅。但係你咁樣都要去做，而且唔止一次，橫跨幾年，同一個片段擺喺2個唔同嘅節目嗰度播。喂，究竟要幾大嘅 error of judgment， 幾大嘅判斷錯誤先至會將呢一個咁樣嘅假新聞擺出嚟播兩鑊呢？咁你後面冇編審嘅咩？你後面冇 director 嘅咩？你再上面有高層，應該都有人睇過條片先出街啩？咁係咪所有人佢哋嘅判斷都係錯誤嘅呢？我覺得你用判斷錯誤4隻字 error of judgment 就去解釋晒你成個行為嘅話，咁呢個係咪真係代表你係喺度道緊歉呢？咁呢個就真係交翻俾觀眾自己去判斷同埋思考啦。同埋我覺得往後嘅日子先係重點咯，即係你點樣令到公眾去再對你挽回個信心，係你唔會再做呢啲嘢呢？因為嗱，你見英國呢，其實啊，即係左同右呢都拗得好激烈嘅，咁大家個你又唔妥我，我又唔妥你，咁你 BBC 係咪仍然可以保持到個中立嘅態度呢？咁萬一有某啲嘅領袖、某啲嘅人講嗰啲嘢，然之後佢又係公開 live 講嘅，一連串可能講咗成2個鐘，你又將佢剪輯咗做一個 documentary， 咁我作為觀眾，我去睇呢個 documentary 嘅時候，我點樣去判斷你嗰個 documentary 係冇經過一啲誤導性嘅剪接呢？剪接係可能有嘅，剪接係必須嘅，我覺得，因為你冇可能坐喺度睇個 documentary 就係睇佢2個鐘喺度演講噶嘛，有啲無謂嘅嘢你唔會想聽到噶嘛。咁個問題就在於我作為觀眾，我點樣判斷啊？我點樣判斷嗰件事係真㗎，定係假㗎，定還是係有經過你嘅剪輯而導致到我有一個錯誤嘅諗法，或者係一個錯誤嘅理解呢？咁尤其是阿司紀賢成日強調假新聞啊、假消息啊、社交媒體啊諸如此類。咁而家發現唔係喎，唔係淨係社交媒體先有假消息同假新聞喎，而家係你公信力 No.1 嘅媒體都有呢啲事情發生嘅時間。咁我覺得教育大臣真係要好認真咁樣去諗一諗，不如首先教咗我哋父母點樣去分辨 BBC 播出嚟嘅新聞邊一條係真嘅，邊一條係假嘅。咁如果我哋都分辨唔到嘅話，你點解覺得我哋啲小朋友會有能力去分辨呢？仲有大家其實所有小朋友咧喺學校裏面咧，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 news round 嘅環節嘅，就係叫啲小朋友坐埋一齊咧，就播 CBBC 嘅新聞。CBBC 就係兒童版本嘅 BBC。咁佢裏面咧就會將嗰個禮拜嘅新聞咧就總結咗佢啦，然之後播俾啲小朋友睇。當然啦，就會簡單啲啦，亦都會短少少嘅。咁我而家好擔心啦。咁你而家俾大人睇嘅都有咁大嘅錯誤，咁俾小朋友睇嘅又係唔係絕對100% 係真係做到中立同埋正確無誤呢？呢一個作為家長嘅我咧係擔心嘅。好啦 ，anyway 啦，咁講講第二單消息啊。第二單消息咧就係今日有朋友咧就 send 咗一條新聞嘅 link 俾我。咁及後咧就有另外有幾個我自己嘅觀眾啦，咁都有 PM 到我同一個訊息。咁話說係乜嘢咧？就係有一間屋咁喺呢個 Stratford upon Avon， 咁就喺一個路口附近嘅一間都幾舊嘅屋啦。咁喺星期3就突然間有一架車就炒咗落去，咁炒落去咧就直情咧係將佢成個正門咧係撞爛晒嘅。咁半架車咧係俾啲磚頭擲住咗。咁咧報紙咧係完全冇透露佢點樣炒埋去嘅。咁但係咧就據我呢一個朋友所講咧，係一個香港人嘅司機咧就將呢一架車炒咗埋呢間屋度。咁懷疑咧就係因為超速駕駛。咁呢一個係純粹懷疑啫，因為未有任何證據證明，我亦都唔識得個事主。咁我開頭咧就以為係即係有一個人同我講話佢係香港人啦，然之後就撞車撞咗入間屋度啦。後來咧就有另外幾位觀眾咧都 PM 同我講，就話係有香港人喺嗰度炒咗車，係出咗意外。咁就叫我咧就上網咧就同大家講一講，要即係注意個交通安全。咁我話你點樣知道從咩得知佢係一個香港人呢？咁有人就 share 咗個 screenshot 俾我啦，就話俾我聽咧係有佢哋識嘅人就認識裡面嘅一個事主，咁因此咧就得知咧嗰個係一個香港人司機嚟嘅。咁而且咧而家件事咧就上咗新聞，咁亦都唔想透露太多啦。咁所以我亦都唔會俾個 screenshot 大家睇嘅。咁我亦都冇證據肯定100% 一定係香港人撞嘅。咁但係咧就有 multiple sources， 即係唔同完
完全大家互相唔認識嘅人咧，喺 WhatsApp 裡面分別咧都同我講有呢一單嘢，而佢哋分別都話係有牽涉香港人嘅司機。咁呢單嘢點樣上新聞咧？就係因為有人撞咗車，撞咗落依間屋嗰度啦。咁所以當地嘅市民咧就要求啊喺嗰度咧就設立一個20 mile per hour 嘅松，就唔俾啲車咧行得太快，而且咧應該裝多幾個嘅嗰啲 average speed camera 咧去影住。因為實在太危險啦，有間屋咁樣俾架車直炒咗埋去，然之後撞爛晒成個前門啦。咁啊，對於即係住喺嗰度嘅居民嚟講咧，佢哋就比較擔心。咁所以成件事啊，成個新聞咧，其實就冇提係邊個撞落去嘅。咁我亦都唔知係出自於邊個啦。咁就有好多人咧，就係唔同咁樣 WhatsApp 我，就叫我要喺個 YouTube 度，希望我可以提醒下各位香港人嘅司機咧，就要注意翻安全。尤其是而家我哋去到冬天咧，即係天雨路滑嘅日子比較多啊。咁我嗰個駕駛人士嗰個經驗唔夠嘅話，而佢又揸得快過嗰個 speed limit 嘅，咁係容易出事嘅。喺英國咧，即係你知嗰啲路有幾咁凹凸不平㗎啦，而且你揸嘅時間亦都長過喺香港好多。你香港人揸20分鐘、半個鐘頭、1個鐘頭，或者英國唔係喎，你下下都可能揸成個幾兩個鐘頭，咁你係容易攰，而且夜晚入黑太快啦，而家4點幾5點已經全黑晒啦。你明明接緊放學嘅話，你都係全黑咁樣去揸車，咁對於好多新手嚟講咧係好唔慣嘅一件事嚟嘅，尤其是英國嗰啲普通嗰啲民居嘅路咧比較窄啲啊。咁你又可能要讓車啦，你又可能唔係好熟悉嗰個地方啦，再加上嗰啲車頭燈咧係而家勁光噶嘛，佢一撐埋嚟你可以乜嘢都睇唔到嘅，所以你未必一定係超速㗎，你可能係因為俾人撐一撐啊，有一分神啊，或者想讓一讓車啊，諸如此類，你就可能即係 break 當油門踩咁樣就踩埋去，然之後就衝咗埋去間屋嗰度啊，尤其是即係你睇落去好震撼啦，但係其實喺英國咧，你要炒落間屋嗰度咧，個 force 係唔需要太大嘅。大家頭先睇到張相咧，你見到佢嗰架車其實前面嗰個泵把位啊都冇凹晒入去，但係間屋已經凹晒嘅，好明顯啦。間屋用磚頭起咧，其實就都幾豆腐下嘅。你係咁以點掂佢咧，佢已經會出現呢一個裂啊冧啊咁樣嘅狀態。咁所以大家香港人咧就要非常之小心同埋注意啊。因為好坦白同大家講啊，我係幾乎每一個禮拜，真係接近每一個禮拜都會收到人哋 PM 嚟問我關於撞車之後點樣處理嘅問題。咁啊，即係五花八門，乜嘢都有。咁啊，證明咗啊，即係嗰個撞車嘅頻率其實真係幾高嘅。你諗下，單我係一個 YouTuber 啫，我唔係驗疏公司裡面個 agent 啊，又或者我唔係專業去幫人哋解答撞車嘅問題。咁但係可能佢因為見我講得多啦，所以有啲人咧就會走嚟請教我，問下我嘢啦。但係真係每個禮拜都有，而且有啲會淨俾埋車 cam 片我睇啊，點樣喺個 roundabout 度撞啊，點樣小路出大路睇唔到又撞啊，點樣喺避車嘅時候撞到對頭車啊。咁啊，我係見過好多呢啲咁樣嘅片嘅，咁所以大家真係要非常小心，尤其是咧，我發覺香港人咧好中意揸 SUV， 咁啊英國人都中意嘅，咁但係香港人係特別中意嘅，即係你譬如 Nissan Juke 啊，或者係其他啲比較大少少，尤其是女性司機咧，中意揸啲比較牙擦少少嘅車，因為如果你揸太細嘅車咧，會俾人恰啊嘛。咁有啲係中意揸 Mini 啊、Fiat 嗰啲啦。咁但係咧，如果揸 SUV， 其實咧你唔好諗住你坐高啲啊，佢哋諗住坐高啲，咁佢嘅視線就清楚啲。其實唔係嘅 SUV， 我俾大家聽啊 ，SUV 其實有好多位係睇唔到㗎。試過曾經我睇過條 YouTube 片咧，有個女人走入架 SUV 裏面，有做過實驗，佢周圍圍咗一圈嘅小朋友就踎咗喺佢側邊。佢喺架車裏面咧，去望任何鏡，佢都係望唔到一個人存在。佢以為係安全可以揸嘅，咁其實唔係咯。因為 SUV 其實佢因為架車個身高咗出嚟咧，佢有更加多嘅盲點，所以你係更加需要打醒12分精神嘅。嗱 anyway 啦，我哋講講今日最後一單新聞啦。咁就係咧，我哋英國又打風啦。咁啊，呢一個西班牙嘅氣象部門啊，就命名咗一個風暴，就叫做 Claudia。咁呢一個係西班牙嗰邊改嘅。咁啊 Claudia 咧就風速就唔係好大嘅啫，70 mile per hour。問題就在於啦，大家如果揸車咧，你真係要小心，因為咧今個星期6日啊，將會連續2日咧係瘋狂落雨嘅。咁啊，根據而家傳媒所講啊，呢2日咧將會落幾多雨咧？尤其是我中部，你見唔見到啊？曼城、伯明翰、倫敦啊，上中下3路基本上已經涵蓋晒90%喺英國住嘅移英港人㗎啦。咁係會落幾大雨咧？誇張啦！
係2日裡面落1個月嘅雨量嘅。嗱，最嚴重嘅咧就將會係中部地區啊，乃至到 Cardiff 咧，成個中間啊，無論你係 West Midland 定係 East Midland 咧，咁都全部中招嘅。咁幾時開始會落到咁誇張咧？咁就係由聽日嘅晏晝12點啊，即係大家晏晝睇我片嘅時間咧，就會見到啦，開始咧由呢一個 Manchester 嗰邊咧就殺落去倫敦南部嗰邊啦。咁啊有一個率先有個 yellow warning 啦，咁啊會大風啦。然之後咧係晏晝同樣時分咧，呢個 Birmingham 咧就已經失守啦，已經係全面地係瘋狂嘅暴雨。咁啊再加上周圍嗰啲地區啦，咩 Coventry 啊、Leicester 啊、Loughborough 嗰啲啊，全部中晒招嘅。咁啊一路落到去下面，可能 Oxford 啊、Milton Keynes 嗰啲都奶奶地嘢。咁你見到倫敦咧，就直情係聽日朝頭早6點咧，就一路落到去11月15號嘅6點鐘。咁啊 anyway 啦，你嚟緊啊星期5、6咧都係會瘋狂落雨噶啦。星期6落咧都冇乜所謂，都係最多唔出街嘅啫。星期5你唔得啊嘛，翻工翻學啊，哇真係精彩咯！條街度咧真係一定會塞到阿媽都唔認得。再加上啊，即係咁大雨嘅情況底下咧，大家揸車咧最緊要慢，一字記之曰要夠慢，同埋俾個 tips 大家，如果你咧係需要上去啲3線行車嗰啲 motorway 嗰度咧，建議大家唔好行快線。因為咧，你通常落咁大雨咧，啲水就會側埋咗兩邊嘅。咁你通常咧慢線嗰邊咧都會疏得好少少，但係快線嗰邊咧永遠係積水積得好勁嘅。當你行緊60 mile per hour、70 mile per hour 嘅話咧，我話俾你聽，你架車你唔捉實唐軚啊，你就好容易會跣胎嘅。因為你一鏟過嗰啲水凼咧，你嗰兩個轆就失控噶啦。仲有咧，你諗下你咁高速咧撞埋去啲水嗰度咧，你成個車速又會拖慢啦，跟住你又會捉唔實唐軚啦，嗰啲4個轆又會跣啦，係一件好危險嘅事。所以一落大雨咧，我就唔行快線噶啦，我通常都係行中線同埋慢線。嗱，第一個英國咧就唔可以 hold 住條中線啊嘛。咁所以咧，你就要喺慢線同埋中線來回切換咯。我自己就會傾向有機會咧，我就行去中線，因為其實中線咧就一般嚟講係最冇水漬嘅，因為啲積水通常都係會向兩邊射咗去，中間咧係最乾爽嘅。咁但係問題你唔 hold 得中線咧，你就只能夠來回去切線咯。咁again 啦，我哋通常喺暴雨嘅情況底下喺 motorway 咧，約莫係行50左右嘅。我甚至乎試過一次啊，真係大雨到你乜嘢都睇唔到，你點撥都係睇唔到嘅情況咧，咁就行40都試過嘅。咁所以大家盡量要小心，尤其是你揸車喺 motorway， 或者你譬如要做接送嘅又好，做送貨嘅又好，你知啊，凌晨3更半夜黑蒙蒙，其實而家唔使凌晨啦，5、6點已經黑蒙蒙噶啦嘛。哇，你喺 motorway 嗰度行啊，係好恐怖嘅，尤其是咁大雨嘅情況底下。咁所以大家切記要注意安全啊。Anyway， 咁啊，今集節目咧去到呢度亦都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哋影片咧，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個鐘仔，咁就知道下次幾時出片。下集再同大家見啦，拜拜。